特別甜啦，係咪？係咪啊？中秋節快要到啦，今晚請咗好多好好嘅朋友過嚟屋企食飯，帶大家睇下今日準備咗啲咩食材。輝哥，你今日都落廚啊？係啊，平時我好少落廚嘅，因為屋企人嘅重要性同埋一啲好朋友咧，我先親自落廚。睇下我哋嘅眼燈係咪好特別咧？當年係意大利同埋法國嘅設計師嘅個限量版，睇到好多啲豐盛嗰啲水果啊，咁啊代表好熱烈、好豐收嘅日子咁啊，希望客人入到嚟咧就比較喜悅嘅。哇！呢個勁！呢啲就係澳洲嘅吉品包，嗰係日本嘅吉品包，係九頭嘅皇冠嘅吉品包。嗰啲已經係珍藏嘅，嗰啲20幾年嘅。嗰個就係北海道嘅遼參，遼參係咁細支嘅，咁啊發咗之後真係大好多倍啦。咁呢個係經過我哋嘅3日嘅凍水嘅炮製啊，咁啊非常之爽口同埋彈牙嘅。哇！輝哥呢個蟹攞嚟做咩啊？係啊，呢個蟹我哋會蒸熟咗之後咧，等陣炒個桂花，炒啲蛋啊、蛋絲啊，炒啲芽菜啊，咁啊嗰個菜咧非常之多人中意食嘅，比較鮮味啲嘅。嗱，你睇到啲蟹都好生猛，係收汁嘅階段，個老雞啦、排骨啦，然後金華火腿啦。咁啊，煲足咗3日3夜㗎啦。鮑魚其實我做咗成20幾年嘅。其實鮑魚就睇落好簡單，其實我哋已經做咗5日嘅時間喺度㗎啦，放咗好多家宴背後嗰個心意喺入邊，全部都洗乾淨啦。咁啊，啲汁咧就基本 OK 啦。咁我哋會加咗少少老抽喺度。網包上出爐啦！我都係第一次做餸俾大家睇粉絲睇，咁啊希望大家俾個讚。呢個菜就係我哋桂花炒粉絲。第一個先俾阿媽食先，哎呀，阿媽最辛苦㗎啦，照到。親自做俾我老婆食啊！特別甜啦，係咪？係咪啊？因為我哋做咗咁多菜咧，都希望所有身邊嘅朋友同埋自己人能夠團聚。輝哥都希望遠在他方嘅人都能夠回家鄉團聚。月光所照，皆是故鄉。